係啊，佢從事啊嘛，咪就拉到覺得哦，有前衛嘅條味啊，唔多好人啊，多為人啊嗬，總之拿到錢嚟就好。呢啲唔好嘅，死啊冇人睬佢咯。邊個啊？實硬貴啊！實硬貴啊？邊個嚟㗎？阿五叔公啊！五叔公啊？邊個乜水嚟㗎？我哋叫五叔公啊，你就叫五叔。即係啊，外公嗰邊啊啲兄弟啊？係啊。哦，死咗未啊？死咗啦。佢死啦，佢死啦，去溝泥啦。你兩個拖下手仔啦！你唔拖你個妹啊？喂，過來站中間。過來站中間，這是表妹啦。買菜，今天回家煮飯吃咯。OK，OK。